唔知道你有冇發覺你個 BB 嘅世界好似同其他小朋友有少少唔同？最初我以為佢只係比較有性格，但係當佢一日一日咁長大，我開始觀察到佢嘅脾氣、偏執習慣、思考嘅模式、學習能力，甚至對聲音、氣味、觸感都非常敏感。好多嘢同其他小朋友好唔同，我就開始知道我照顧佢、教育佢嘅方法應該係同其他小朋友唔一樣。我開始上網揾資料，分析佢嘅行為，然後我就開始懷疑佢有亞氏保加症。後嚟又發現，除咗亞氏保加，佢應該仲有 ADHD。本來我都唔係太認識呢啲係乜嘢，所以就冇乜感覺。直到我嘅保險顧問話我知，我嘅小朋友要以高功能自閉症譜系去加保嚟買保險。我一聽到自閉症呢3個字，我嘅反應就好大，唔係因為抗拒個仔，而係因為我好驚，好驚呢個 label 會跟住佢一世，好驚呢個社會唔知點樣去睇佢。我甚至有問自己，係咪我做錯咗啲乜嘢而令到佢咁？但係好快我就消化咗呢件事。我知道傷心同驚係冇用嘅，與其同呢一啲所謂嘅標籤喺度糾纏，不如我好好地去認識我嘅小朋友到底係一個點嘅人啦。我開始睇好多書去了解我嘅小朋友有啲乜嘢嘅特質，然後知道原來佢好多嘢都唔係唔聽話，而係呢個世界對佢嚟講好嘈、好混亂。於是我參加咗好多家長小組去學習育兒嘅方式，認識到其他嘅家長，我先知道原來我唔係得自己一個人。到咗今時今日，我依然會繼續睇書，我會去好多家長小組，唔係因為我好想醫好個仔，係因為我想更加有能力去支援佢。我發現當我理解佢多一分，我嘅不安就會少一分。佢嘅偏執，佢嘅敏感，換個角度睇，其實係一種好難得嘅專注、堅持同敏銳。如果你都同我一樣，剛開始發現小朋友有 ADHD 或者其他 SEN 嘅問題，覺得好迷茫。我想話你知，你嘅感受我完全明白。我哋都冇得揀手上面揸住咩牌，但係我哋可以揀點樣去打好呢副牌。第一步就係要放低對呢個名嘅恐懼，真正咁去認識你眼前呢個獨一無二嘅小朋友。而最重要嘅係，你知道你唔係得自己一個。期待大家一齊喺留言區分享下你嘅小朋友又係點樣嘅獨一無二，一齊傾下偈啊！